係咁樣噶。金黃再好橙嘅色係好好睇。札幌最大 Vintage Shop 6900耶，又魚又氣同款啦，咁就可以攞個全景啦。嚟到Sapporo梗係飲佢Sapporo啦 CP 值最高嘅，拉最拉頭嗰啲啦。呢睡衣我都有，胖虎啊，肥叉燒嘅 fans，ML 怪做衣背㗎，先俾我哋影相嘅，喺我哋面前幫我哋剪嘅。哇！嗰條清蒸咧鮮甜啲 ，BBQ 咧就會有種海水嘅味道。My love online。大家好，我係阿 Will。呢一集嘅旅遊科呢，我會先帶大家去到小樽嘅三角市場，食下北海道必食嘅北海道帝王蟹啊！我哋即刻出發 ，Let's go！ 大家好啊，早晨啊！我嚟到三角市場，哇！今日星期日嘅9點半鐘喺三角市場係水泄不通嘅，我已經咧早啲 check out 過嚟啦。不過咧嗱，我係自駕遊嘅，呢度嗰個卡帕都幾難揾啊！我就係揾到另外一個即係喺街拍嗰啲卡帕咯，所以大家留意下呢度咧同我幾年前嚟係一樣，都係一條路唔算太多嘅，500至800米度有20間食店啦。有兩個任務，第一個任務係食海膽，第二個任務咧就想食佢係帝王蟹 King Crab。如果大家都中意睇飲食、旅遊、生活，記得訂閱支持我啊！記得撳埋個鐘仔，每星期出新片會通知你㗎。多謝支持。嚟到三角市場呢，第一站我就建議大家即刻衝去煙波食堂嗰度咧排隊，咁我就會教大家點樣去攞飛㗎啦。好啦，同大家講下啦，咁呢一度咧，你千祈唔好排隊啊！你要喺門口度攞飛嘅。咁攞完飛咧，咁我哋要周圍行逛啦。個 staff 會講好簡單嘅英文啦，咁所以咧去到我咧咁就知道，我仲有20分鐘啦。咁俾兩個 menu 我，兩個 menu 咧就係去點我想食嘅。咁呢度一定要你食海膽嘅當啦。咁 menu 有圖嘅，咁啊篤咯。咁如果你係上邊嘅話，你可以配3種嘅菜料啦，再配飯啦。跟住如果你 uni 嘅話就加300 yen 嘅。咁如果你下邊佢飯咧有少同埋中嘅，等我將近30分鐘啊！咁有少少前菜啦，會有個魷魚啊，一人一條嘅啫喎，都係一人一條嘅魷魚。魷魚硬啲，我覺得琴日喺小樽嗰個商業街食嗰個會好啲。好誇張啊！我畢咗少少，我再俾個 B roll 大家啦。係咁樣噶。首先就試下佢嘅 uni 先啦。好 creamy 啊，好新鮮啊，同埋入口即溶嘅，唔腥咯。因為你包嗰度真係要係食海膽，佢連啲飯咧都會有好香濃嘅壽司鋪嘅味道啦。試下吞拿魚先啦，吞拿魚好新鮮啦，老筋。佢應該係普通赤身，但係佢做到有啲中拖羅嘅口感。油脂當然冇中拖羅咁大啊，但係好好食啊觀眾。不過我哋等咗半個鐘，一定要叫多飯。好正，升天先。所以呢個係好金黃再好橙嘅色係好好食，我覺得就咁食係最好食嘅，撈飯食。試下佢哋嘅小樽八角刺身啦，就話咧呢度係新鮮嘅，因為店員都會推薦我哋去食啦。我諗我人生食八角魚10隻手指都數得晒，唔係好多肉嘅咋，係爽嘅實嘅啲肉，唔韌咯。佢切好薄啦，所以好晶瑩嘅，魚味都重㗎。我想講呢個八角魚咧，冇得就咁配落啲當嗰度，要額外嗌嘅。好啦，咁我 enjoy 埋先，帶大家食長腳蟹。重頭戲嚟啦，跟住咧就食皇帝蟹。我成個三角市場行完呢，我就發覺最尾呢一間呢，因為個店員係識講中文呢，咁店員呢就推薦而家時令呢係食公嘅皇帝蟹。咁我哋呢就揀咗一隻2.5公斤嘅皇帝蟹。咁我哋而家即刻開箱 ，Let's go！ Get my love online。OK， 咁而家等緊煮蟹咧，咁啱啱俾個 catch 到咧，佢係一半咧就可以蒸，一半就係燒嘅。啱啱 catch 到師傅咧，一個爐嗰度燒啦。咁好好啊，因為咧店員喺我哋面前咧，先俾我哋影相嘅，佢再會喺我哋面前幫我哋剪嘅。店員咧就非常之好咁樣啦，就幫我哋每一個就已經整咗啦。用個蟹具一撩就撩到噶啦，哇！好多蟹肉啊，我唔客氣啦。哇！好甜，好甜味。我唔建議你點任何嘢，佢嗰支醋咧，我都覺得你唔使點。鮮甜味道係啲螃蟹喺個口喐下咁樣。我而家食緊個燒嗰個咧，肉質好似實少少，香嘅，有啲鹽烤嘅味道。而家我試埋個清蒸嘅，我就可以俾個評語大家啦。OK， 咁而家就試下個清蒸嘅先啊。好好啊！我覺得清蒸咧就鮮甜啲
BBQ 咧就會有種鹹海水嘅味道多啲嘅，所以兩種食法我係中意嘅，因為你可以一次過試咗兩種嘅唔同嘅風味啦。佢比我想象中少啲海水，因為我平時食嗰啲好似會多海水，睇下食中間會唔會有多啲啦。係蟹啦，我嘅觀眾，爽，好似4隻手指咁，好搞笑。店員搣得好靚，佢都話咧每一日摸，中間嗰個都好鮮甜，中間都好一絲絲一疏疏嘅，佢冇乜蟹膏嘅喎，有但唔多咯。我哋呢個係2.5嘅 kilo 啦，4萬 yen 就包埋加工費，服務就係幫你剪蟹，一絲絲嘅中間嘅蟹肉咧就係咁剝你食啦，中間嘅肉質係實少少，蟹腳我覺得係再爽啲。第二條烤嘅咧就真係正好多喎，店員剪得好好啊，一撩就搞掂。我客氣啦。香啲，鮮甜啲。其實大家睇下咧，佢唔係好燶嘅，有啲焦香味。嗱，而家個蟹殼咧其實冇乜膏嘅，同埋腮又唔食得，其實冇乜嘢可以食嘅。試下佢嘅，佢其實唔係好多膏，唔似係膏我覺得。好啦，咁而家咧就去札幌啦，咁啊去繼續食玩買咯。我哋 Let's go！而家咧就嚟到札幌啦，咁而家就帶阿爸阿媽行下李小路。我哋專登揀咗間酒店咧，行過嚟大概5至8分鐘啦，咁所以係非常之方便嘅。呢個超市咧好少見嘅喎，我唔知啊，我帶香嚟啊，睇下有咩開箱先。有啲炸雞實在太吸引啦，咁我見佢 price 係差唔多啦，一個298，一個318，究竟有咩分別咧？咁我買貴嗰個啦，雖然我唔知有咩分別。即場嚟開箱先，因為今日未飲咖啡。呢個咖啡咧，佢就係羊蹄山。羊蹄山就本來 plan 咗去小樽之前咧揸車經過㗎。佢係堪稱北海道嘅富士山啊。咁但係後尾冇時間去唔到啦。好淡啊！我手食啦，留翻呢啲竹籤俾阿爸阿媽。我即刻攞都係比較凍啲，但係幾 juicy 㗎。我覺得 Family Mart 嗰啲好食啲喎，有啲海苔，有啲鹽味，味唔係好夠啊！我揾翻阿爸媽先。Big time，big good time。札幌最大 vintage shop， 我入去睇下。哇，好有 vintage 色彩嘅褸啊，一件16,800。古着店成日都見到佢棒球褸。哇，呢個真係好大，呢度有3層，呢一層咧就 unisex 嘅男女裝，因為比較中性啲。我就好中意軍褸嘅，睇下啲軍褸先，正常啦，唔係話特別靚咯，我覺得6900 yen，呢個6900 yen嘅，呢扎都幾靚嘅，83 yen，正常咯，又如遊戲同款啦嘅運動衫，6900 yen。OK， 嚟到札幌其中一個地標啊，其實之前都有嚟過，但係咧未做 YouTuber 啊嘛，咁所以而家都 recommend 大家嚟呢個 Sapporo TV Tower， 而家影前面俾大家睇啦。好啦，就建議大家咧去到中段位置，咁就可以攞個全景啦。呢個就冇東京鐵塔咁震撼啦，但係日頭同夜晚都會好靚嘅。我可以飲喎，今日唔使揸車喎，而家到今晚都唔使揸車。好，嚟到 Sapporo 緊啦，飲會 Sapporo 啦，仲係 draft 添，先飲已經好爽啊！細嘅有700 yen， 大嘅1350，咁梗係叫大㗎啦，爭500 yen， 即係如果乘2嘅話，好 smooth 啦。咁呢個係佢嘅 classic 啊，後日咧就會去 Sapporo 嘅酒廠，咁就會試3款嘅 draft beer。而家嚟到札幌嘅星野 OMO3， 咁咧同大家做 room tour。呢一間咧係佢星野嘅集團咧最相宜 CP 值最高嘅。咁我而家開箱俾大家睇啦。一入房咧就有個連身櫃啦，同埋咧有掛衫嘅地方，有個 air refreshener 去噴衫嘅，拖鞋、鞋抽等等，咁同埋可以放篋嘅電視啦。電視下邊仲有個夾萬啦。有個雪櫃嘅，跟住有個小嘅 desk 可以俾我拍片同埋剪片，有張凳啦，有2張床嘅，同埋會有呢啲床頭燈啦，係啦，呢度可以插 USB 插電嘅，係冇景嘅，係免治馬桶，我幾驚唔係免治馬桶啊！呢個免治馬桶啦，吹頭啦。試正啦，毛巾啦，
佢花灑係咁嘅，佢有3階嘢，第一階係 rain shower， 第二階咧就係呢個按摩㗎，第3階先係呢個花灑。咁咧最大路嘅花灑我唔講啦。咁咧譬如話，如果我想玩呢個 rain shower 嘅話咧，佢個好貼心嘅設計就係咧，首先我會去呢度溫度確認，就係咧，我會調一調佢嘅溫度睇下啱唔啱嘅。嗱，for example，我而家調啦，溫度確認，咁啲水咧就會喺下邊嗰度出。啲水會喺下邊嗰個出咧，用隻腳去 feel 下，哦啱啦，啱溫度啦，咁我再咁樣去擺上去嘅，就會變成咁樣嘅 ，OK？ 咁我覺得係好貼心啦。咁第二個同樣玩法咧，大家見到有好多唔同嘅拉椎拉頭嗰啲啦，跟住咧就譬如話再嚟個溫度確認啦，試下 ，OK 溫度啱啦。嗱呢個好勁嘅，所以我都幾秒算啦。我唔知大家見唔見到，2、4、6、8個都有嘅，好正啊！呢個房間嘅價錢咧，我就會擺喺呢度啦。咁我哋就會喺度住5日4夜。咁而家差唔多時間咧，就去食飯啦，因為今日行程都比較緊湊嘅。咁我哋食飯見 ，Let's go！ 星野咧通常都會有啲 staff choice 咧，就係話哦，如果你諗唔到食乜咧，咁佢哋個 staff 咧會有好多唔同 recommendation， 西式、日式、中式。都有嘅。A few moments later， 我唔係點夾公仔嘅，但係都入嚟睇下啦。我係會打機，但係我唔係夾公仔嘅人嚟嘅。呢個係我唔知佢係邊個啊？係咪而家好興？Luigi， 哇！我見到前面有機打，梗係去啦。哇！阿 Will 好中意玩呢啲。係，如果我自己一個獨男咧，我上次12月喺東京咧玩咗好耐。呢個咩嚟㗎？新㗎？哦。開箱下呢間先，24小時嘅京安。我上次去東京買咗成扎咧，佢係啲潤唇膏再加啲顏色，咁我搽咗唔係好覺嘅，有啲血色咯個嘴，我覺得好用。見下啲酒先，有好多都賣斷市。呢個好搞笑啦，真係明目張膽咁仿抄佢啦 ，Sapporo。哇，小新啊！呢啲睡衣我都有，但係唔係長袖咯，我有短袖咯。哇呀，點解咁重嘅？哦，成 set 㗎佢，有呢個版本同埋呢個版本，一個有帽，一個冇帽啦。成身連埋褲㗎，胖虎啊！我嘅年代叫做技安。我呢件睡衣靚喎，哆啦 A 夢睡衣。好啦，呢件哆啦 A 夢嘅 sweater 都幾靚噶，後邊。我唔知道係咪咁耐冇行 Donkey 啦吓，佢有啲好特別嘅嘢喎，好多 Pokemon。大王哥，哈哈哈哈！呢個咩屎佬人啊，成嚿屎，着屎一身啊！好多人嚟買篋喎，我頭先見到4、5個人咧，已經買咗好多唔同嘅篋，細篋又有，大篋又有，呢個係旅遊區可能係。嗱，譬如話呢個咧，本身21,000，而家變15,000，但係好重嘅，同埋我摸落去唔係好實用咯，我覺得。呢個7萬yen，而家35,000，好推喎。好多人買篋啊！頭先我見到呢個款都幾靚，4萬5，哇，半價喎！本來係9萬，而家係4.5，不過呢個 size 咧，佢係方形，有啲奇怪，同埋你手抽喺呢度，個款有啲奇怪。咁咧呢啲就係咧可以摺疊嘅手提箱嚟㗎 ，Foldable Boston Bed Extra Large。就變咗呢個啦，3990 yen。我覺得呢個幾靚喎，觀眾，呢個係比卡超特別版，送埋呢個 Pokemon 精靈球嘅 Lucky Tag 俾你㗎，咁樣嘅。
咁佢仲有兩隻色嘅，佢就有黃色。肥叉燒嘅 fans 就啱啦，因為 Camel 我中意呢隻Camel 怪，呢隻叫咩怪啊？影俾佢先。佢後邊係咁嘅樣噶，好得意啊！跟住仲有衣背㗎，佢個衣背咧前邊係咁嘅樣，後邊係咁嘅樣，哇！我覺得正喎呢個16,000 yen，年稅17,600。下一集會帶大家食和牛啊！去咗一間預約困難店食 Shabu Shabu A4 和牛，店員煮得好好味㗎。然後食一間 Tabelog 高分燒肉和牛店，呢一間係成個 trip 最好食嘅一餐啊！無論環境、服務、食物質素都係一絕啦！想睇晒我嘅食評，記得追看啊！大家記得 CLS comment like share subscribe，follow 埋我嘅 Facebook IG， 睇埋我嘅生活日常啦！而家阿 Will 有新嘅工作，就會實行2週更，咁我哋2個禮拜後再見啦，拜拜！